己嚟，自己背，經歷風波。今日係搬屋嘅大日子，係喺澳洲第一次正式自己租屋啦。然後我哋已經 pack 咗啲行李喺後面。咁我哋而家就係去揾中介，我哋攞咗鎖匙先，跟住就可以去新屋睇啦。勁期待去 MT。正式攞咗鎖匙啦，勁好笑！佢呢個 agent 要喺 M 記度教授同埋佢有個 list 嘅 contract 咯，勁多係應該仲要搬多2分，就係咁。Welcome to my new home。哇，咁樣睇好光猛啊，陽光超好，仲要係我最中意嘅木地板。佢露台仲包埋呢一個凳俾我哋，好彩佢冇抌我上手。個廁所都好闊落咯，然後佢就係連住間房同埋個廳嘅。我發現佢呢度有塊鏡咯，但係超高，我係要更高先可以照到。我哋嘅新梳化自己嚟，自己搬。自己搬返屋企冇問題。拉呢張先。本身諗住買2手梳化，但係經歷風波，所以最後就買新梳化。呢個色比我想像中好睇。好啦，繼續拆先。戰鬥完一番，終於砌好嘅梳化啦！今日係爆買 Kmart 嘅日子，買咗咁多先係300蚊，係買爆。經過咗1個月咧，我哋嘅家私終於到晒啦，同埋終於執好間屋啦，所以就開嚟個 room tour。咁呢入門口咧就係呢個 open kitchen 啦，佢有超級多儲物空間俾我哋咯。咁佢仲有包焗爐同埋洗碗機，但係我哋洗碗機係冇用過。咁佢咧仲有一個新嘅電磁爐俾我哋，因為之前個係爛咗。然後我最中意廚房嘅位就係呢個超級大嘅雪櫃，因為佢真係裝到超級多嘢食咯。然後呢啲就係有廁所同埋有間小書房啦，但係而家其實係冇人用，所以就做咗雜物房。如果有 friend 嚟，可能可以用啦。跟住就係我最中意呢個客廳嘅部分，咁佢本身就包咗呢張超長嘅食飯台，係好實用咯，超級實用。跟住就係我最中意嘅梳化，我哋特登一手買梳化翻嚟，又買咗呢個好 Q 嘅貓貓地。咁仲有我哋全新嘅電視，咁佢呢間屋咧就係冇包梳化同電視俾我哋，所以都係自己買。但係都係超滿意呢個 size，而家就唔想出街啦。咁我哋仲有特登去 Kmart 咧買呢個全身鏡咯，因為屋企就冇乜鏡，但係呢塊推薦超級好用，45蚊就似 Kmart。同埋我最中意客廳部分就係佢有呢個超大嘅露台，採光度係十足嘅咯。我哋其實平時中午到朝早都係唔使開燈，但係個露台其實好易好多塵咯，所以都好少出去，係個 fact 嚟。澳洲咧主要就係用 Real Estate 呢一個 app 啦，或者係用 Facebook 嘅 Marketplace 去睇屋同埋揾樓盤嘅。咁喺 Real Estate 呢個 app 咧就係比較方便嘅，我覺得就係你可以揀到你想住嘅地區啦、你嘅 budget 啦，同埋可以揀 furnish 或者 unfurnish 嘅。咁佢入邊就有唔同嘅樓盤俾你選擇啦，而記得就係要揀 inspection。我覺得喺澳洲租屋最重要一定係 inspection， 因為 inspection 先可以睇到間屋嘅 quality 啦，同埋睇下個 vibe 啱唔啱。因為有機會係圖文不符，所以一
一定要去 inspection。然後如果你成功租咗間屋之後呢，個 agent 就有機會要你提供呢個銀行 account 啦，跟住工作證明啦、你嘅 visa 啦、電話單，同埋可能睇下你嘅 bank statement， 因為要睇下你夠唔夠錢交租。咁呢邊交租呢，就唔係 monthly 嘅，就係 weekly 或者係 fortnightly 啦。咁就睇下你同個房東點樣傾啦。咁要注意嘅呢，我覺得係你嘅合約長度啦，包唔包水電啦，同埋係 furnished 定 unfurnished 嘅。因為如果你係 unfurnished 嘅話呢，就要額外提供一嚿錢去買家私啦。然後水電嘅話呢，呢邊係 seasonal 咁樣交嘅，咁應該係2至3個月先交一次，所以我都仲未收過呢個帳單去交錢。但係可能我哋租屋太順利，所以我哋買家私嘅時候咧係連環不幸事件咯。咁我哋買 sofa 啦，咁我哋本身就諗住平平地就買二手 sofa，就喺呢個 Facebook Marketplace 度睇。然後咧俾完訂金之後咧，嗰條友係消失咗咯，即係就攞咗你訂金之後就消失咗咯。本身話係報警咁樣啦，但係佢都 ignore咗，即係冇再睇個 message 咯。但係因為最後係幾百蚊，所以就唔算啦。然後所以就買張全新嘅 sofa。跟住我哋買電視就諗住買部全新嘅電視，費事又俾人呃啦。因為呢度嘅 Facebook 嘅二手市場真係好有風險，真係要睇清楚，同埋要面對面交收先好買。咁我哋買電視咧就諗住買部全新嘅，費事煩啦。咁呢間公司咧，事隔1個月，我嘅大電視終於到啦，係終於到，等咗成個月我之前。佢送個電視咧係送到樓下，但係冇人開門，因為呢邊係冇保安嘅。咁咧冇人開門，佢以前就係擺咗喺停車場隔離個垃圾房門口咯。跟住我哋再落去 check 嘅時候，已經係唔見咗咯，應該係俾人攞咗部電視咯。之後就變咗搞掂啦，我哋又要投訴啦，又要 follow up 啦，然後最後係要去埋政府機構，真係叫 Justice of Peace，總之係要sign一份聲明係證明政府講大話，係真係冇收到部電視啦。跟住佢呢間公司先再送翻部電視俾我哋咯，所以真係搞咗超耐先可以屋企係完整嘅咯。希望今次呢個澳洲租屋片嘅 tips 有用啦！如果嚟緊要租屋嘅你都可以順順利利。我哋下條片再見。